我繼續夾個頭，睇下可唔可以扯到佢過嚟，夾翻紅色。扯唔到。直拼少少啊，係嘛？因為都幾難嘅。我夾多次夾翻紅色。夾到啊！夾翻紅色，唔得。你直拼翻啦，打翻啦。鬥佢囉柚咯。佢對得好準。唔得。好似出咗少少係咪啊？邊名？爭少少啊嚇！你係咪要再傾前？佢預咗，我覺得。呢個啦。未至於臭嘅。冇計啦，得翻1蚊一個咋。打一打佢先係嘛？嚇！冇幫助㗎，有冇啊？撳啦，你到位就撳啦。咁樣打？直打啦。唔好，一啲都唔好入，直打頭。豈有此理，即係打得爛地。要打頸啊！你嚟啊！直撳㗎咋，直撳㗎咋，唔好錯啦。啊，唔係，撳啊，撳啊。嚟咯，可以撩出嚟。唔好錯，入啲，差唔多啦，唔好撳啦，應該係嘛？撳。繼續夾囉柚，我覺得要。嚟得下囉柚啦，屎忽呢啲嘢就唔跟住夾囉柚啦。兔仔嘅屎忽尤其是。差唔多好似2啊，1啦。有咩頂住啊？我影住佢，但係我有攞到先得㗎，真係要夾頭咩？你中意咯。仲要打橫添。但係覺得抽頸啱唔啱？抽唔抽到頸？抽唔到頸喎，好似差唔多呢個位，差唔多啦，過翻啲喎，好似要。係啊，過翻啲啊。仲追唔追啊？你覺得咧？不嬲麻麻地。我想試一下個屎忽。好。入得滯喎，好似。差唔多應該。